咁啊，好，由警員開始講啦。咁啊，呢一單嘢咧，我又覺得佢真係匪夷所思。咁啊，即係馬虎程度咧，真係估唔到啊！咁啊，呢個咧，佢就話係大埔嘅一個警署裏面，咁啊話啦，有一個警員啦，咁啊就即係好奇怪地咧，佢將一個疑犯，即係一個即係叫做咩啊？醉駕嘅一個女疑犯嘅一啲嘅血液樣本咧，成支喎講緊，咁啊攞咗去咩咧？攞咗去翻屋企嗰度擺。而咧佢法庭嗰度作供嘅時候咧，佢即係離奇地咧，佢爆出呢個大埔嘅警署嘅驚人內幕咧，就係話佢裡面咧就係好求其嘅。咁啊話咧喺裏面咧會養一啲嘅天竺鼠啊咁樣嘅，咁啊啲證物咧就周 Q 圍擺。係陳達雲，陳達雲都係聽唔到你講嘢啊！唔好意思啊，大家等一等。係啊係，啱啱嗰個信號咧出現問題啊！即哦，係即係好似你嗰次講咧，話會彈出嚟明白。你講到天竺鼠嗰度，你可以繼續噶啦，喺嗰度我可以再開始。好啊好啊好啊，咁我繼續講啦。咁啊好啦，呢單嘢咧咁樣就有啲奇奇怪怪嘅嘢嘅。咁我就講一講啦。咁啊呢一個咁嘅偵緝嘅警長啦，咁啊司徒少咧，咁啊上庭即係被傳召上庭作供啦。佢話咧，咁啊被告咧喺大埔嘅刑事調查隊嘅即係佢係佢嘅上司啦。咁咧佢話咧，佢喺隊裏面咧嘅WhatsApp 群裏面咧就已經提醒過啦，每一日咧都要將啲證物咧，咁啊要記錄啦，同埋要輸入去喺個電腦裏面啦。咁啊要日日清嘅。咁啊前年咧咁嘅5月29日咧，佢咧知道啊女疑犯涉嫌酒後駕駛，有叫呢個被告咧通知交通部啊。咁啊至到6月之後咧，咁啊佢咧即係有佢有好多次咧就向呢個被告咁啊追問咧嗰啲咁嘅嗰啲咁嘅血液樣本咧嘅進度啦。咁啊被告咧就病假就期間咧就回應咗，佢就已經搞掂咗噶啦。佢話咁啊即係話已經處理好啦。咁啊警長咧就話佢啦，喂，你從未即係話就從未指示過被告需要將嗰啲咁嘅樣本咧交翻去政府嘅化驗所，亦咧就冇指示到咧被告把即係將嗰啲樣本咧放喺家中。咁你話其實已經係覺得好混亂啦，係咪？即係我就即係個警長話，喂，我就從來都冇叫佢去將嗰啲嘢交去化驗所，亦都冇叫佢擺喺屋企嗰度。咁而佢又擺咗喺屋企度，咁點解咧？咁樣，因為咧呢一個人咧入職咧就係3個月嘅啫。咁啊，佢話啦，當時佢做呢個調查員嘅時候咧，咁啊已經手頭上已經積壓咗有120個同埋130個 case 啊，咁樣。咁啊，佢入職咗3個月就非常之辛苦啦。咁啊，警長咧就話啦，喂，咁我相信都係要睇佢自己個人嗰個能力啦，咁樣。咁啊喺庭上面咧透露啦，咁啊呢個被告咧6月初嘅時候咧，同埋7月中嘅時候咧就放咗病假。佢話被告咧就以為自己有呢啲即係紅斑狼瘡啊，咁啊同埋個精神唔係咁好啦，咁樣。咁啊所以告假啦。咁啊好啦，呢度咧就被告咧接手處理呢一件 X 嘅案件啦，即係個女方係 X 啦。咁佢咧曾經問過嗰個警員阿 Cat 姐咧，點樣去處理嗰啲血液樣本啊？咁阿 Cat 姐咧就好順口咁樣答佢啦，你是鬼彈你啦，你中意放邊就放邊啦，但係千祈唔好放喺我哋個雪櫃嗰度啊，知唔知啊？咁樣。咁啊個警長就話啦，
就係如果我知道嗰個 cat 姐係咁樣講嘅時候咧，我係一定唔會俾佢咁樣做咁樣。咁你話幾位求其咧，即係你嗰啲嘢係應該問你上司啊嘛，係咪先？你唔應該問其他警員噶嘛。而呢一個嚟咗3個月嘅警員，你覺得咁樣即係去咁樣問人，其實你跟住之後你將嗰啲血液擺喺屋企咁，你覺得合唔合理啊？係咪先？即係你聽到都覺得匪夷所思啦，有咩理由將啲證物擺喺屋企㗎？啱唔啱啊？而呢一啲嘢係應該交還去政府嘅化驗所噶嘛。而就算你唔交去政府嘅化驗所都好啦，咁你都應該要通知你嘅上司點樣去處理噶嘛，而唔係就咁掉喺度噶嘛。咁佢講啦，就話咁啊，被告點解會將嗰啲血液樣本咧就冇提交到咧？佢就話當時有個佢嘅上司姓賴嘅，佢咧就係啊姓賴啊。咁咧佢，因為佢將嗰啲血液樣本咧交去化驗所嘅時候咧，係要填一個申請表啊。如果申請表咧上面咧係冇寫到個日期嘅，而因為咁樣咧係申請失敗嘅，即係話你冇填妥到嗰個申請表，而嗰個申請表咧係唔叫做無效嘅，而佢哋係唔能夠接收你嗰個嘅血液樣本，係咪啊？唔能夠去做化驗嘅。咁好啦，咁嗰個姓賴嗰個又點講咧？佢話係，咁我係可能日期上面可能寫錯咗，但係我冇叫佢將我啲咁嘅血液樣本攞翻屋企喎，大佬。如果我知道，我就唔會俾佢咁做啦，我亦都唔同意佢咁樣做啦，係咪？嗱，呢個已經係第二個啦，即係話其實警長講過一次，我知道我唔會俾佢咁做，而呢個姓賴嘅督察知道我都唔會俾佢咁做。好啦，咁我而家賴邊個咧？賴嗰個 cat 姐嗌佢攞翻屋企。咁而嗰個 cat 姐梗係冇啦，我話叫你是但放啫，冇叫你攞翻屋企啊嘛，你老味啱唔啱啊？好啦，咁啊督察啦，呢個賴冠文同埋呢個警員阿 cat 姐咧，喺警署嘅公用辦公室裏面咧就養咗一隻嘅天竺鼠啊，唔係一籠嘅天竺鼠，咁啊唔知有幾隻啦。問天竺鼠係邊個養嘅時候咧，咁啊警長咧就話啦，哇好似係 cat 姐喎，咁啊又話肯定咧唔係嗰個督察嘅，咁啊辯方咧就質疑嗰個警長咧，喂點解會咁肯定係嗰個 cat 姐養嗰隻天竺鼠啊咁樣？佢話我成日見到阿 cat 姐咧就買啲天竺鼠嘅用品翻去公司嗰度嘅，即係翻去警署嗰度。而阿警員咧喺寫字樓養，即係嗰個警員喺寫字樓養天竺鼠咧。咁啊！啲人直接咧就話個警長咧管理個態度咧真係非常之馬虎，同埋求其啊！咁好啦，咁個警長梗係話唔係啦，係咪先？啱唔啱啊？養天竺鼠啊，即係只不過係條嘢，即係叫即係調理下個心情嘅啫，心理嘅啫。咁啊，辯方就繼續講啦。佢話大埔警署裏面咧有一個咧有個名啊，有個名詞啊，叫做升起嘅做法，咁啊係處理一啲口供同埋一啲嘅證物嘅，即係例如有口供咧寫得唔好，咁佢哋會將呢一啲嘅呢啲口供咧就會升起，咁啊放埋一邊，就會將佢咧重新寫過，再入去檔案嗰度啊。咁啊警長咧都稱咧即係未聽過呢樣嘢嘅，佢話。咁啊，強調佢咧絕對唔會有呢一樣嘢，即係呢種做法嘅。佢亦都否認咧，同事咧會拆開啲證物啊，即係攞啲雨遮出嚟用啊咁樣，真係好啦，黐線係啊。咁啊，嗰個督察啦賴冠文咧，咁其後作供啦，佢話啦，咁啊案發時咧喺大埔嘅警署嘅案件嘅主管嚟嘅，佢係。咁啊賴佢話啦，咁啊我冇聽過即係喺警署裏面咧有升起呢啲咁嘅物證嘅做法喎，係咪啊？就算有我都唔會話有啦，黐線。咁啊，但係咧承認啊，咁啊案發當時係好忙噶，咁啊未有咧即時準備好嘅化驗表格啦，即係頭先我講嗰樣啦。但係佢咧5月30日咧將表格咧交咗俾阿被告啊。咁啊賴咧承認我當時咧喺呢個登記冊裏面咧係冇簽名同埋日期嘅，咁啊所以咧係記錄唔到啊，所以係記錄唔妥善同埋不當。咁啊辯方咁啊繼續去盤問啦，喂賴，即係呢位督察啦，喂
咁啊，被告接手呢個 X 嘅案件之後咧，咁啊喺電話裏面啦，咁啊問到被告啦，喂，你喺交通部溝通過嘅係點樣㗎？嗰啲對話咁樣，咁啊賴又話啦，有關呢架車嘅罪行咧係唔搞㗎啦，咁啊支血咧唔急住咧就升起咁樣，咁啊佢有個 WhatsApp 群嘅，咁即係話如果呢個 WhatsApp 群佢講話升起呢樣嘢係冇嘅，咁你點解會留言話有升起呢樣嘢咧？係咪先？唔使升起住啊，咁樣睇下咧呢兩日咧嗰個人 P 唔 P 唔 P 嘅意思咧，即係會唔會有答覆啊？係啊，即係會唔會告佢啊？即係你知啦，如果係交通部咧，你嗰個即係肇事嗰兩個人，如果傾掂數就冇嘢啦。如果傾唔掂就會落案啊嘛，會告佢啊嘛，係咪？咁啊同一晚啦，咁啊被告 WhatsApp 問到嗰個警員啊 Cat 姐咧啲血液樣本咧點樣去處理啊咁樣。咁啊，被告咧係咪聽日攞去化驗所啊？被告話，咁啊 Cat 姐再問啦，喂，唔使住喎，係咪啊？你睇下佢哋P 唔 P 先啦，即係有冇答覆先啦，會唔會搞先啦？咁啊，阿被告咧就話好啊，咁我攞住喺我擺住喺雪櫃先啦咁樣。咁啊，被告咧再問呢個送化驗係咪要入呢個備忘錄啊咁樣啦。咁啊 Cat 姐咧。咁啊，再錄音回應佢啦。你是但揾個位擺住先，但係咧唔好擺喺我哋個雪櫃裏面。咁我想問啦，你唔好擺落你個雪櫃，即係唔係擺喺警署個雪櫃，咁應該擺邊度啊？係咪啊？咁你都唔會諗到話擺喺屋企係咪啊，大佬？啱唔啱啊？即係你唔會諗到去放喺屋企咁黐線係嘛？呢位警員係咪？咁啊，被告咧嗰一日咧就向呢個賴，即係呢個督察咧咁啊報告呢個 X 嘅案件啦，上庭嘅進度啦，指咧女疑犯咧無需答辯嘅。咁啊案件咧押後咧俾呢個醫療報告啦。咁啊問咧佢屋企嗰個雪櫃嗰支血咧使唔使送去化驗所啊？你話你一賴你又話唔知嗰支血喺佢屋企，但係你有講話喂阿哥，你喺屋企個支血你幾時送去化驗所啊？喂，你需唔需要送去化驗所啊？大佬啊，即係你哋即係點解會呢幾個人都會俾人哋落鑊咧？就係啲信息咧係牽扯到佢嗰幾個人，同埋唔係馬虎咁簡單啦成件事，而係妨礙司法公正啊！啱唔啱啊？你而家你告嗰位女士係酒後駕駛啦，同埋可能撞咗車啦，因為你告得嘅，即係你告得佢嘅，係咪？或者係乜嘢嘅？佢講緊話，喂，佢哋會唔會話有和解啊？會唔會傾掂啊？傾掂咪唔告咯，咁樣係咪啊？咁最後係冇和解啊嘛，而係你諗住告佢嘅時候，哦，嗰支血問你喺邊度，你唔係去化驗所，而係你屋企喎，咁你鋪得街啦，咁證物基你本上冇用㗎啦，而家係啊，即係你其實你攞咗出差館就已經唔係嗰樣嘢嚟噶啦嘛，而嗰樣嘢即係血液樣本啊係乜嘢咧？係會唔會話係有啲咩酒精濃度啊？即係一個證據嚟噶嘛？而家你叫翻嗰個 X 咁樣，喂，我想抽到你一鑊血啊，得唔得？而家你抽乜都冇用係啊，你都唔會有酒精，係要當日先會有酒精濃度噶嘛。你而家之後隔咗唔知幾個月後，佢有冇酒精濃度關你叉事咩？咁係咯，即係你唔係擺烏龍啊，唔係馬虎啊，你毀滅咗證據㗎啦。你係其實你一攞一支血離開咗個雪櫃，咁邊個知你嗰啲血液會唔會變啊？你擺喺你話你擺你屋企個雪櫃，你屋企個雪櫃嘅溫度係咪可以令支血保持到嗰個正常，定係已經係變咗質咧？喂，我係辯方律師，我一定叉到你死啦！呢啲嘢，下面講話 P 係認罪喎，即係如果認罪就唔使咩啊，就唔使搞咁多嘢係嘛？咪係咯，我見你支血搞成咁啊，你都冇證據，我打死都唔認罪咧，戇居嘅。係啊，所以好離譜，我覺得。喂，如果係咁樣都得嘅咩？即係你警署本身係有一個證物房啊嘛，咁你嗰個證物房裡面梗係會有啲即係雪櫃啊嗰啲嘢噶啦。咁我當你係冇啊，咁你係立即要送去一啲嘅化驗所啊，一啲地方噶嘛。而嗰啲地方係你哋即係叫政府機構呢啲係咩噶嘛？24小時噶嘛，大佬係咪啊？即係嗰啲即係例如
驗屍咁樣係咪啊？我哋嗰陣時有睇一啲一啲紀錄片啦，係咪？即係呢個港台做嘅。佢話喂，我即係佢有一個有一個叫做有一個人，即係例如有個屍體係急住要去解剖嘅，去攞個報告嘅。而嗰個咩啊？嗰個醫生啊，即係解剖嗰個醫生。喂，佢係咩㗎？三更半夜都要嚟㗎，佢係 on duty 㗎，大佬，係即係24小時。我而按 shift 嘅係啊，即係唔係你嗰陣時我哋有睇輪過啊？更制，係啊，我睇過阿張家輝嗰套嘢啦，係咪先？即係叫咩？沉默的證人啊嘛，係咪啊？嗰個喂，大佬你諗下佢三更半夜喺度喎，都係咪啊？而嗰啲地方係可以擺到證物嘅喎，唔係乜嘢喎？唔係淨係解剖房嗰啲地方係咁啦。而係一啲化驗所一啲地方都係咁啦。好啦，我當你冇啦，你都應該有個地方去雪住噶嘛嗰啲嘢。而根本上你唔能夠話嗰個警員攞翻屋企啊嘛。其實你唔應該攞出去警署添啊。當然啦，啱唔啱啊？喂，你經過喂你好老實啦，你啲血液咧即係搖晃啊，或者係攪勻咗啊。都有機會係令到嗰樣嘢唔同咗噶，係咪啊？喂，你仲要擺屋企，你應該唔係擺一日噶，擺咗好多日。你有溫度嘅變異噶嘛，係啊，同埋你拎由警即係差館拎翻去你屋企嗰段時間，你啲血係咪雪住㗎？你變咗質嘅血，其實係冇任何法律效用㗎喎。係，唔係佢應該唔係啊？佢應該如果你炒咗車之後咧，佢可能係去咗醫院噶，即係而喺醫院嗰度咧，應該係同佢做咗呢啲嘢噶，即係抽咗血。咩？我明啊，不過即係你已經係等過翻差館，然後你再攞翻你屋企啊嘛。嗰段路程，你嘅血係有機會變質噶嘛，因為你唔係雪住佢啊嘛。同埋應該有個箱啊嘛，即係嗰啲冰箱。應該就正常係有個箱嘅，即係不過以佢哋你講咗呢篇嘢，佢哋幾個咁專業同埋即係咁守規矩嗰三個人，即係佢冇做到，其實好正常。其實我想問一個簡單嘅問題啫，即係咧警察學堂咧係教乜鳩嘢㗎？點解會教咗3件咁嘅嘢出嚟嘅？完全唔跟警例去做嘢。咁其實係咪3個咧姓咩？阿 Cat 姐同埋姓賴嗰個咧，阿晴朗之一天就俾人哋告緊啦。咁阿 Cat 姐同姓賴嗰個係咪應該翻去學堂重新學過啊？點解你哋好似所有嘢都唔跟規矩做咁嘅？定係一成你話俾我知，唔係佢哋幾個係咁，係成間差館都係咁啊？全部冇規冇矩嘅，咁你唔好做紀律部隊啦。同埋好似係隨口噏咁樣嘅喎，即係話，即係嗰個即係新紮師兄係咪問你話啲嘢擺邊啊？求其啦，總之唔好擺喺雪櫃得㗎。即係其實你作為一個警員，你都唔應該講呢啲説話啦，係咪先？咁我抌落垃圾桶㗎啦，咁樣係咪啊？即係你話求其擺啊嘛，唔好擺喺雪櫃得嘛，邊度都得啦，即係係咪啊？咩地方都得，我抌落雪櫃、抌落垃圾桶都得啦。嗱，反而佢抌咗反而冇事喎。而你攞翻屋企先大件事喎。都唔係抌咗都係妨礙司法公正一樣嘅啫。係，反而你嗱唔係啊，你抌咗最多咩啫？行為失當或者係唔小心啫，即係咪啊？你因為冇一個證據或者係一樣嘢去指明你係專登咁樣做啊嘛，係咪先？好啦，我當你乜嘢先啦？你妨礙司法公正都係你啫，你老味，你唔會成隊人啊嘛。而家你成隊人係妨礙司法公正啊嘛，而家係咪啊？你點解會咁樣嘅？俾佢攞翻屋企啊？而係個信息裡面同埋你哋本身個群組裡面係真係有提到話升起呢樣嘢啊嘛。而升起啊，即係話咩啊？即係將嗰啲嘢咧擺埋一邊啊嘛，可以係咪啊？喂，唔好搞住啊，擺埋一邊啊咁樣。而你哋講話，喂，你哋無論係警長又好，個督察都好，佢哋講乜嘢啊？佢話，喂，我哋啊冇聽過呢樣嘢嘅喎，唔知道有呢樣嘢嘅喎，而係佢哋喺個信息裏面，喺個 WhatsApp 群裏面係有講過呢句説話喎，而大家都知道呢一樣嘢係乜嘢喎，即係有共識嘅喎。如果你係咁講嘅話咧，你喺個法庭度講呢啲嘢咧，基本上係咩啊？呢個一個唔可靠嘅人證啦，一來啦，二來你係即係違反誠信嘅喎，即係講緊大話喎，啱唔啱啊？你已經係要妨礙司法公正啦，仲要作假口供添，
係咪？啲離 Q 晒譜啊！之前仲有多條罪㗎，而家佢哋死保護啲差佬唔告啫嘛。警務人員知法犯法啊？你有警例有喺學堂訓練過㗎嘛？你仲會做埋啲咁嘅嘢？你擺明係知法犯法㗎喎。係啊，佢話阿藍道爾博士話成隊人都係公務人員失當，而家打緊嘅就係係咪妨礙司法公正啊嘛？即係呢個係大鑊過即係行為失當啦。行為失當你咪即係最多係內部委員會，然後炒魷炒魷咪早啲退休咯。係啦，係啊，早啲退休佢哋益鳩咗佢添，屌佢老味。咁問題係乜嘢？如果妨礙司法公正入去坐噶嘛，大佬係咪講緊幾多碌起跳噶嘛？而我哋見到咁多個案例啦，好多時都係緩刑啦，係咪？俾封信啦，哎呀，佢哋咧就好盡忠職守噶，哎呀，好好噶，只不過疏忽嘅啫，係咪啊？哎呀，俾佢哋早啲勒令佢哋退休啦，屌你老味，係咪啊？即係周時有呢啲嘢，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喂大佬係即係犯法就係犯法，除非你係即係大家知啦呢句說話。咁都唔使話下下去到咁盡係嘛？同埋佢之前話咩佢一入職就好多工作做，超你咪又係慢慢做，你公務員嚟噶嘛？有冇人叫你嗰日要做晒你即係積埋嗰啲案件嘅？仲要你香港都唔夠差佬，唔通你做唔完佢炒 Q 咗你咩？咁即係你咪做翻你自己，跟翻你自己個時間慢慢做啫嘛。即係你呢個唔係藉口嚟咯，忙個個都忙噶啦，香港做嘢。喂，我又唔信啲證物可以真係掉啦。咁我話喂，如果香港地係因為嗱，即係仲有公義嘅咧，即係如果有啲大單嘢嘅，例如係一啲即係一啲侵乜嘢嘅，或者係強乜嘢嗰啲。喂，大佬，咁你對嗰個女受害者咪好唔公平咯？冇鳩晒呢啲嘢，即係嗰啲咩精液樣本係咪啊？即係嗰啲血液樣本你冇 Q 晒，咁嗰個人咪消法外咯。係啊，咁咪消法外咯，佢係咪？即係你對嗰個咩受害者咪係雙重嘅雙重第二次傷害啦，雙重嘅打擊啦，係咪？即係離晒譜啊嘛！你唔可以咁樣做噶嘛。其實你做得呢一啲咁嘅嘢係唔能夠有任何差池噶嘛。你點能夠話喂我屋呢度即係警署冇雪櫃，我攞翻屋企擺嘅啫？黐線嘅你啊！即係講都冇人信啦，咁真係有人做咗先抵死啊嘛度。而嗰啲警長同埋嗰個督察係同佢講啊嘛，喂，你嗰支嘢擺屋企啊，你真係唔使攞翻嚟煮。喂，大佬咁樣邊度得噶咁樣？啱唔啱啊？黐線嘅直情係好無稽啦！你聽到點會擺？點擺你都唔會擺到翻屋企噶。係啊，同埋呢一單嘢告唔到人噶啦，嗰條女一定係冇啊，一定係啊，因為你啲證物已經基本上毀滅咗。我都話我係辯方律師啊，我質你啲血液樣本質到你飛起啊！你都黐線嘅，你啲血有冇變形，有冇毀壞，我鬼知啊！你咁攞過咁多嘅地方，你有冇跟警例做啊？你梗係冇啦。喂，大佬，你知你醉駕梗係嚴重過你不小心駕駛啦，大佬係咪啊？同埋你冇得話即係你冇得告人哋兩條罪噶嘛，你最多一條罪嘅啫嘛。咁你告唔到人哋醉酒駕駛，咁你又唔可以告人哋不小心駕駛噶嘛，大佬啊，即係冇噶咯，件事冇事噶咯，係你哋變咗你哋行為不當喎。係啊，除非佢哋夾硬嚟咯，即係夾硬拉去政治啊、國安嗰啲嘢度咯，唔係嗰條女應該冇事噶啦。係啊，一個唔覺意嗰條女玩嘢係咪啊？你而家浪費我時間喎，而家你哋即係我而家告翻你轉頭喎，即係一個唔覺意係咪啊？告翻你轉頭都仲得喎，成批人都極之唔專業咯。唉，真係黐孖筋咯。咁係咯，講到呢度啦，係即係我都即係唔希望仲有第二次、第三次啦，大佬。即係如果你喂而家啲咁小事嘅嘢，即係其實一啲都唔小事啊。件案件係咪啊？未牽涉到話人命啊嗰啲嘢啦，咁你都搞到咁咯。話之前你諗下嗰個咁嘅小巴喺條長命斜鏟落去蘭桂坊嗰度懟到人，係咪？你法律即係嗰啲咁嘅法官，嗰啲咁嘅律政司，嗰啲咁嘅裁判官，用埋啲咁乸低級嘅嘢啊，即係話人哋冇掹手掣啊，罰款係咪啊？即係屌你老母咁都得嘅，即係已經冇乜公義噶啦。仲可以搞啲咁低技，即係出啲咁低技術嘅
嘢嘅，屌你啦嘅問題嘅，即係垃圾嚟真係。唔係第一次噶啦，之前有個警察上 court 都可以遲到，即係有個官問佢點解，佢話咩塞車都夠膽死嘅，咁即係好多單都證明佢哋係極之唔專業嘅。喂，你唔可以塞車喎，即係好老實啦。你上 court 係提前幾個鐘頭嚟咩噶嘛？你嗰份係工嚟噶嘛，大佬係咪啊？你嗰份工嚟噶嘛？你交呢啲咁嘅證物，你預早幾個鐘頭上嚟，然後同個裁判官同嗰啲律師係咪啊？即係交低啲嘢俾佢哋咁嘛，要開會噶嘛？仆街你遲到啊！即係玩咩啊？啱唔啱啊？咁啊好啦，唔講呢單啦，唉，呢單我諗啊有排煩啊呢單嘢。